但係莫小魚覺得呢啲仲唔夠啊，仲要知道呢幾個人喺房入邊都喺度做啲咩先至得。但再利用喺上海嗰種方式怕係唔得啦。呢班人匿埋喺房入邊唔出去唔好講啦，仲可能喺邊個樓層有其他人喺度監視，呢種事唔係冇嘅。既然佢哋做得咁大，皮特唔可能就咁放任佢哋自主操作嘅。莫小魚起身點咗支煙，企喺窗邊望住遠處嘅海景，見到一個載人熱氣球喺海面上邊飛過窗口前邊，莫小魚即刻就嚟咗靈感啦。翻電腦前邊，揾到香港地區嘅淘寶買家喺網上買咗一架最細但承重能力最強嘅無人機，又買咗高倍可以裝喺無人機上邊嘅攝像機。又要出去啊？蘇菲啱啱諗住沖個涼嘅，但莫小魚入嚟講要帶佢出去。買咗啲嘢我要去攞，唔可以喺酒店入邊交易。蘇菲白咗佢一眼。又諗住做咩壞事啊你唔係一直都想我做壞事咩？咁我要唔要壞俾你睇下？講完莫小魚就要除褲啊！停！蘇菲嚇到即刻着翻件衫，唔再問莫小魚去做咩啦。點啊？我又唔會食咗你嘅。蘇菲挽住莫小魚手臂，兩個人出咗門。見唔到你嗰陣，掛住你，掛到腰心腰肺咁。但係同你一齊嗰陣呢，又驚你喎。你隻咁嘅公牛啊，咩都唔理，一啲都唔識得憐香惜玉噶。做咩啊？整痛咗你啊？廢話，螺絲同螺母時間耐咗，擰嗰陣都知道要加啲油啦。你呢？咁耐時間冇擰螺絲，個螺母點受得到喎？蘇菲好不滿啊！哈哈，係我嘅錯，今晚整翻啲油，保證好順滑。你好衰噶！蘇菲白咗眼莫小魚，但挽住莫小魚嘅手臂卻更加實啦。莫小魚打咗部車離開咗酒店，喺一處繁華嘅購物中心，莫小魚等嚟咗送貨人，對方做唔錯，仲帶住莫小魚到處試咗下。100米嘅距離，無人機已經顯得好細，但傳到筆記簿上邊嘅影像卻可以見到一個靚女面上嘅字。你買呢個嘢做咩啊？翻到車入邊，蘇菲就問啦：海邊嗰啲比堅尼靚女太多啦，嚟得近睇人哋話我係流民，所以我咪企遠啲咯。莫小魚開玩笑咁講啦。蘇菲望咗望前排嘅的士司機，會意冇再繼續追問。翻酒店，莫小魚出電梯嘅時候，見到一個人喺自己門前邊停咗下，佢冇出聲，可能係見到莫小魚啦。嗰個人迅速離開咗莫小魚嘅門前，莫小魚瞳孔一縮，感覺到一絲嘅危機。嗰個人早就消失喺轉角。蘇菲喺自己身邊。佢驚中咗對方調虎離山之計，於是冇再追。嚟到門口前邊，仔細咁檢查咗門口，冇發現乜嘢異常。做咩啊？冇乜嘢，入嚟啦。但佢翻返客廳之後，即刻侵入到監控系統睇下自己嘅門口，發現有人曾經入過自己間房，而且好似係嗰個人。莫小魚見到佢嗰陣，佢好可能係啱啱出去。莫小魚即刻叫住咗蘇菲，叫佢喺門口嗰度等自己。裏裏外外翻咗3次，揾出咗3粒攝聽器同埋2個攝像頭，睇嚟就係嗰個人放低嘅。但呢個人係邊個呢？點解會對佢落手嘅？以前遇到呢種事啊，佢仲可以猜下，但而家佢嘅仇人太多啦，都唔知道懷疑邊個啦。呢個咩嚟噶？蘇菲指住閃住紅燈嘅嘢就問啦：攝聽器同埋小型攝像機。攝聽器都仲好講嘅，但呢種微型攝像頭唔係一般人可以得到嘅。
咁樣講，我哋係俾人夾住啦。你仲記唔記得頭先走廊入邊嗰個男人嘅樣啊？唔記得。莫小魚即刻調取攝像頭，驚奇咁發現頭先仲有嘅系統內錄像呢個時候竟然被清空咗，系統入邊乜嘢都冇晒，好似俾人格式化咗咁。好快嘅手段啊！皮特啲手下有咁樣嘅人才？莫小魚攞出嗰幾樣嘢，影咗幾張相，然後將呢啲嘢抌咗入馬桶入邊沖走咗。喂，係我莫小魚，喺北京定係巴黎啊？莫小魚俾白鹿打咗個電話。喺巴黎啊，咩事啊？我喺香港，喺我房度發現咗幾樣嘢，你見識講，幫我睇下呢啲嘢係乜嘢？莫小魚講完，將電話吸咗，然後將嗰幾張相發咗俾白鹿。佢唔係懷疑白鹿啊，而係因為呢啲嘢太先進啦，市面上絕對買唔到嘅嘢，所以莫小魚推測呢個可能係專業嘅情報機構喺度對付佢。隔咗一陣間，莫小魚啱啱打過嘅電話號碼響咗。喂，係我。呢件事我確實唔知，我都冇喺谷入邊，你自己小心啲啦。你最近冇嘢咩事啩？嗰啲嘢係唔係都係你哋自己內部用㗎？有時間同我整幾個幾好玩啊！我問你啊，你最近有冇嘢乜嘢事？唔係嘅話，佢哋又調查你做咩啊？我之所以打電話俾你，一嚟係想問下嗰幾樣嘢係唔係你哋嘅，二嚟呢，我知道你呢個電話肯定都會俾人監聽，咁就更加好啦。費事搵人傳話呢，光腳唔怕着鞋嘅，將我逼到急咗，我會將你哋做嘅嗰啲事同你哋爆晒出嚟。既然要死，大家一齊死，咁唔係更加刺激咩？你同我收聲，亂噏啲咩啊？白鹿皺起眉，冇亂講㗎，我已經諗好啦。呢件事遲早有個講法。既然你哋一再逼我，咁我就唔理㗎啦。咁咪面對面嚟翻場咪係咯。莫小魚嬲爆爆咁講啊！衰人，亂噏24，冇事我吸啦。白鹿知道自己俾莫小魚利用咗，但佢都心甘情願。自己利用咗佢咁多次，呢一次算係還人情呢。等陣，我再講多次，5分鐘之內將你哋嘅人撤出四季酒店，否則後果自負。莫小魚講完，直接吸咗電話。呢個時候喺北京一個監控室入邊，一個中年人嬲爆爆咁除咗耳機，對住汪叔就喝啦：佢喺度做咩啊？照翻嚟！嗨，大家好啊！686嗰位靚女最近陽咗幾個星期都未好返，咁我只能夠先頂住先，大家多多指教。召佢翻嚟，仲唔係一句話嘅事咩？但翻嚟之後呢，汪叔唔軟唔硬咁問啦：你咩意思啊？我係講呢件事點收尾啊？上邊仲有人等緊結果嘅。其實要我講嘅話，我哋係咩單位啊？係負責國家安全嘅，唔應該為某個個人服務。佢打個電話，我哋就要忙半日，耽誤唔少其他嘅事嘅。中年人諗咗諗，趙白鹿翻嚟休假呢，無限期休假。我睇佢對呢個莫小魚係有啲諗法。既然係有諗法，就俾佢去處理呢個人。老汪，你嘅人忠唔忠誠就要睇你㗎啦。否則嘅話就唔好再翻嚟啦。汪叔仲諗住再講啲咩嘅，但對方已經走咗啦。汪叔跟住打咗電話俾白鹿，淨係得一句：你翻嚟啦。白鹿有啲莫名其妙，啊，
自己唔係就接咗個電話咩？自己乜都冇做㗎喎。點解啊？你仲知道問點解？我同你講過幾多次啦，唔好同莫小魚再搞埋一齊。你偏唔聽，快啲翻嚟，無限期休假。就因為呢件事？目前嚟睇就係因為呢件事，一切都翻嚟之後再講啦。講完就扱咗電話啦。見到莫小魚興合合咁坐喺嗰度，差啲將部手機，佢哋應該繼續等先至係噶喎。點會而家就忍唔住嘅？莫小魚就拗頭啦。可能係因為驚停牌啩？如果再繼續跌落去，一個係我可能會申請停牌，證監會亦都唔會聽之任之，但又唔可以漲得太快，所以只能夠先止跌，慢慢拉起身。等到我發現嗰陣，可能自己都唔係最大股東啦。好，我知道啦，我會考慮下嘅。入市前會同你通氣。扱咗電話，莫小魚望向蘇菲，你話呢件事靠唔靠得住啊？嗱，我點知啊？我又唔玩股票嘅。不過你如果係想做嘅話，就即刻去做。瞻前顧後，機會都會喺呢個猶豫嘅過程裏邊冇晒，到時候又會開始後悔自己冇早啲落手啦。莫小魚點咗點頭，開咗窗，將無人機放咗出去。無人機越飛越遠，然後慢慢爬升，達到一定嘅高度。呢個時候，高倍攝像機亦都開始自動伸縮鏡頭，捕捉最清晰嘅畫面。再拉近一啲，莫小魚叫蘇菲攞住筆記簿喺自己身邊，唔停咁拉近無人機嘅鏡頭。漸漸，佢清晰咁見到早晨喺電梯入邊遇到嘅嗰3個白人啦。3個人，2台電腦，其中一個攞住電話喺度打緊，而且用嘅仲係酒店嘅座機打添。2個人不時咁接受指令，仲時不時咁擰轉頭問一句打電話嘅人，好似係喺度確認打電話嘅人嘅命令咁。你話係唔係佢哋啊？嗱，咁就講唔好啦。香港都有賽馬，有可能係賭馬落注咧。你查下呢個時刻香港有冇賭馬或者足球比賽等大型嘅賽事。莫小魚操作住無人機，慢慢咁飛翻嚟，直到入房，莫小魚嘅心先至漸漸平靜落嚟，望住窗外遠處嘅大樓，以及喺呢間酒店入邊，自己喺度注視緊人哋，唔知道人哋係唔係亦都喺度注視緊自己呢？冇，而家呢個時候只有股市仲未停。莫小魚啱啱諗住落結論，話樓上嘅呢3個白人有可能就係皮特請過嚟嘅操盤手，而且啱好就喺度操縱緊股票啊！呢個時候佢嘅電話響啦，係英康寧打過嚟嘅。喂，英總啊，有咩變化？哎呀，呢班仆街真係太衰啦！佢哋頭先喺度拉升股價，但頃刻之間就全部出貨，將頭先提振嘅信心全部打壓落去，而家又跌啦，而且跌得比頭先仲要慘。佢哋咁係嫌股價下降得太慢，所以想嚟一個休克療法，直接將喺度觀望嘅信心全部打晒佢，咁樣佢哋就可以以更加低嘅價格食入嚟啦。我覺得呢，賀明陽喺香港新聞發佈發酵以後，何俊升話唔定都會嚟香港嘅。你同球爺講聲，叫佢嘅人去機場碼頭睇下可唔可以截住何俊升，同佢傾下。實在唔得就只能夠反面啦。唔使問啦，呢件事仲係何家父女喺後邊推波助瀾，但佢哋都控制唔到皮特嘅。皮特冇咁多錢，都唔可能為咗何家將自己全部身家都壓埋喺上邊㗎。你話呢？可
好啦，只能夠死馬當活馬醫啦。我覺得呢，仲係要喺媒體上邊操作下。漢鼎集團名下有咁多土地，唔係個資不抵債嘅公司。而家股民拋售，主要係因為前段時間停牌調查嘅恐懼。佢哋一環扣一環，早就計劃好啦。停牌調查只係第一步，我估計而家呢個狀況亦都唔係最後一步。英康寧聽咗莫小魚嘅話，嘆咗啖氣，跟住吸咗電話。香港嘅媒體效率好高啊，因為邊個嘅消息最先出嚟，咁就意味住發行量，呢個係同錢直接掛鈎嘅。所以皮特同賀明陽揾到新嘅住嘅地方之後，裘天光嘅人又將佢哋新嘅落腳點話咗俾媒體知，大批嘅媒體又聚集喺新嘅酒店門口等緊佢哋。哎呀，呢班人真係太邪啦！佢哋對呢件事使唔使咁上頭啊？皮特企喺窗口前面望住下邊嘅媒體車，好擔心咁講啦。咁仲使講嘅咩？肯定係嗰個莫小魚搞鬼啦！莫小魚嗰條友啲屎橋唔少嘅，而且英康寧有錢買通媒體唔算乜嘢難事。我覺得唔會咁簡單。莫小魚有再多嘅主意，亦都係嗰啲媒體嚟報道新聞，佢唔可能操控全部媒體。但而家睇嚟，媒體唔單止係為咗錢啦。我記得當時買你哋公司嘅股東入邊，仲有間乜嘢香港公司嘅，嗰間公司嘅底細，你哋熟唔熟啊？皮特咁樣一問，賀明陽嘅面色顯得好唔自然，佢一眼就睇出嚟啦。你係唔係有事喺度瞞住我啊？我都唔係故意瞞你噶，淨係怕你分心。咩意思啊？嗰個公司嘅老闆其實係香港嘅黑社會老大，叫做裘天哥。我都係聽我老豆講噶，佢話呢個人早就退出咗江湖，而家做嘅都係正當生意，仲係內地好受歡迎嘅港商啊！你講咩話？黑社會老大裘天光？皮特瞳孔一縮，禮手一巴就升落賀明陽塊面度，打到賀明陽一窒。你憑乜嘢打我啊？賀明陽嗷嗷聲咁喊咗起身。死八婆啊！你咁係想害死我係咪啊？你唔將呢度入邊嘅事都話俾我知，等人哋攞刀斬我條頸嗰陣時再講。我覺得冇咩啊，佢已經退出咗江湖啦，而家做嘅係正當生意，咁有咩所謂啊？我都係用生意手段攞翻嚟就係啦。你呢個賤人，你真係賤！退出江湖，哼！一入江湖，永遠都係江湖人，退出嗰啲只不過係呃人嘅啫，咁係想洗白自己。你呢個傻婆，我如果知道呢個人都係股東，我絕對唔會幫你做呢種傻事嘅。皮特激到將自己嘅領呔掹咗落嚟，個腦喺度快速咁轉啦，諗下點樣將自己喺呢件事入邊掹翻出嚟。皮特呢度人心惶惶嘅時候，津門市亦都喺度密切關注住相關媒體嘅報道。雖然大陸嘅紙質媒體冇報道啊，但網絡媒體已經係擋唔住啦，以至於北京嘅一啲統戰部門嘅領導開始俾津門市嘅領導打電話過問呢件事。無論係意思下都好，定係真係要查辦何俊升，都需要揾到何俊升先得噶。但當佢哋去揾前日仲喺度周圍宴請朋友嘅何俊升嗰陣，突然就發現呢個人唔喺津門啦。飛機落地嘅一瞬間，何俊升嘅心情先至真係落咗地。雖然俾人扇咗鋪，至少自己而家出咗嚟，跟住落嚟點辦呢？何先生啊，我係嚟接你嘅司機，係何小姐叫我嚟嘅，佢喺車入邊唔方便落嚟。司機幫何俊升拖住行李就話啦，何俊升冇出聲，跟住司機去咗部商務車旁邊，喺商務車車門拉開嘅一瞬間，何俊升覺得有邊度唔妥啊，
因為入邊坐住嘅唔係自己嘅女，而係兩個大隻佬啊！佢擰轉頭想走嗰陣時，俾後邊嘅人一推，趴喺車入邊。車入邊嘅人一用力，就將佢拖咗上去。別克商務車嘅空間都 OK 嘅。隨住部車門嘭一聲關咗，何俊升明白自己俾人綁架咗啦。各位兄弟，係咪搞錯咗啊？何俊升聲都震埋啊！